矛乜嘢啊？矛乜嘢啊？我慢慢講你聽。嚇？我講慢啲講你聽。哦，你慢啲講我聽。係。你講乜鬼啊？我講我屋企嘅邊個你話啊？哦，你講乜嘢咧？嚇？我講我男朋友。啊，你男朋友？買咗我同我侄女㗎。我侄女正1歲。哦，冇要你隻女，你隻女1歲。買咗我同我侄女2隻都買要。哦，你2隻嘢，佢都唔要你兩隻嘢。係。我侄女正1歲，我個時陣我又買咗嘢到，又買咗工到，我就去佢屋企揾佢，佢屋企人又唔肯揀佢才先遲。我聽唔明你講嘢，有冇人上嚟翻譯下？你屋企唔肯乜嘢啊？佢屋企人唔肯揀佢才先遲。有冇人連上嚟啊？佢屋企唔肯講乜鬼親戚啊？親戚啊？哪裡的意思啊？哦，你咪講普通話啦。即係你唔聽得明咧，你講普通話啊。佢屋企唔能夠講佢喺邊度。點解啊？你哋唔係你點解啊？我同你講咯，佢阿媽見到我抱咗隻女去，佢揾到掃把掃我出屋啊，買俾我入屋啊。你點解啊？我同你講咯，我本來是同一間那包裝廠上面裏頭到 QC 噶，然之後我同女朋友出去聚會，嗰陣時咧就識咗隻老闆，佢係到醫生，到嗰啲醫生個嗰陣時，佢同我幾開哋兩家人中意入房啊。哦，等等先，你話有冇人聽得明啊？可以連上嚟傾傾喎，你連個人上嚟，有冇人連啊？幫我連下。你識咗隻老闆，咁你又話嗰隻老闆係醫生嘅？係啊，我普通話又冇好，我講普通話時間呢一級喎，我冇識講個。咁你都識得老闆嘅，唔係啩？你作為喂，倒數第一咪。喂，你好。你識唔識得佢聽佢講嘢啊？識得。哦，咁你同我翻譯下，你連上嚟同我翻譯下。佢識咗隻老闆係咪？係啊，我識咗隻老闆。佢識咗隻老闆，佢話依家唔要。佢啱開始話佢識咗個男朋友，依家唔要佢同佢個女。之後咧，佢啱先講乜嘢我唔聽到。我侄女1歲。佢個女依家1歲。然之後我又買咗嘢做嗰時陣，依家佢冇嘢做。我想去佢屋企揾著佢，加佢屋企人唔肯揀佢同先至。咩天賜啊？唔係，佢去揾嗰個男朋友，佢屋企人唔肯話俾佢知佢喺邊度。係啊。然之後佢阿媽見到我抱咗隻女去，揾攞掃把掃我出屋，話俾我入。我呢個聽得到啦，佢老母掃佢，係攞把掃把掃鳩齊佢。係佢帶嗰個女去。然之後咧，佢同我哋已經開咗2間藥房。嗰陣時我同佢係一見鍾情係咪咯？然之後我同佢就好快拍拖嗰啲嘢嘅。拍拖嗰啲嘢㗎，我就同佢一齊差不多有半年，我就拖到 BB 嘅。我拖到 BB 之後咧，我就好想同我老公一路佢離婚，因為我老公結婚咁多年，但係我同佢大部分咧都是同人啲爭吵，然之個佢又冇乜鬼本事，硬要乜嘢？佢人家要控制我嘅人身自由，冇俾我出入咁方便。點解佢要控制你嘅人生自由，出入唔係好方便嘅咧？佢懷疑我老人家搞嗰啲搞震啊！佢即係你老公懷疑你嬲人家搞震係咪？撈人家搞震，咁你結果你都係出去同人哋搞震啦！你而家咪識咗隻老闆咩？係，我係識咗隻老闆嘅。我如果我同我老公爭交啦，所以我同佢都買咗幾道白鏡個。因為我有2隻女，我就撈佢分開啲啊。如果唔係因為佢有2隻女咧，你就同佢分開啦。我終於都聽得明啦，而家啊。然之後咧，我識得我男朋友嘅。後來我識得我男朋友，我就知道咩一路突然有靈犀一點通，唔知道嘛？朱燕姐姐咩一路一眼萬年，你知道嘛？你等下，你嘅意思即係話後尾你識嗰隻嘢咧，你就知道咩叫做心有靈犀就一點通係咪？係。然之後
我同佢後來就攞佢有嗰啲咩肌膚支撐係咪咯？咁我攞佢好愛佢，佢又好愛我兩隻都愛到冇辦法，無法自拔嗰隻啊！佢又愛你，你又愛佢係咪？嗯，所以就掹唔到出嚟，無法自拔啦。係啊，行得好辛啊，係咪咯？咁後來就係2022年間，我就發現我有我男朋友個 BB 咧，我同我老公，我同佢講，我想到佢分開，我買要佢，我乜嘢我都買要佢個，我淨身出戶，我乜都冇愛。哦，你仲淨身出戶啊？你為咗呢個男人？我同佢講，我要撈佢離婚。哦，你要撈你個老公離婚先啊？你仲？係。哦。然之後，我嗰陣時我男朋友承諾我個吧，佢講佢會好好照顧我，同埋我肚入面個 BB。哦，多謝4嘅你啊！佢嗰陣時咧，佢又同外面幫我租咗一間嗰啲兩房一廳嗰啲房啊。啊。我睇到我有一隻新嘅屋企人咪咯。啊。但係咧，我生就我隻女下落啊，6隻月左右，我就發覺佢好少俾我嘅啦，佢俾我嘅時間越來越少啦。咁你又話表現姐姐佢俾個銀紙啊，越來越少啦。咁我猛銀紙我好難撐啊，係咪咯？兩個啦，係咪啫？我飲下到就我就經常發爛息俾佢，咁同埋打電話俾佢啦。咁後來嗰件事俾佢老婆知道啦，佢老婆打電話。佢仲有老婆㗎？啊？唔係啊，他就是有老婆的，是不是啊？係啊。他是有老婆，那為什麼你要跟他在一起啊？你自己有老公，他有老婆。啊？我同佢係真愛，佢愛我咪撈佢睇一睇咯。你同佢係真愛，咁你同佢真愛，咁你有老公，你又有細佬哥，咁你一愛你就要走埋一齊啊？我後來為佢撈我老公唔離婚係咩？你為咗佢，但係佢冇為咗你同佢嘅老婆離婚㗎喎。其實冇所謂嘅啦，知道咪咯？佢是俾人紙俾少嘅，咁咪佢陪我個時間又少嘅，所以我就去揾佢噶，我就發銀息俾佢噶。咁你又話冇所謂？係啦，你冇所謂，咁你而家你又話真愛，佢都冇俾錢你噶，冇時間陪你噶，你話係咪咁嘅意思啊？我都生咗隻女俾佢啦，佢買俾人知我又買到姜，我掟啲養我隻女啦。我都要生活係咪啦？我隻女都要吃啦，都要吃奶粉嗰啲嘢吧，係咪啫？馬出攞佢餓死未啊？你等等先，我都唔會請呢個演員嘅，真係太差啦！聽到我氣絕身亡嘅，有個朋友仔話：我同你，佢又因為我啱時就啱坐到嗰隻 BB 嗰陣時咧，佢咩啊？佢就租到屋俾我，佢又俾生活費俾我，因為我生到隻係女㗎，佢就冇點啲理我哋，冇理我肯定好嬲咯，係咪啫？啊，聽得明，有冇人連上嚟啊？我太痛苦啦，我聽到我嘔白泡啊！嗰隻嘢都〜